咁啊，先唔該 Victor 為我哋讀出好翹口嘅經文係嘛？即係好長啊段經文，亦都咧好翹口。咁我哋咧今日繼續咧喺呢個撒迦利亞書裏邊咧，去到最後一個篇章㗎啦。咁啊，今次咧我哋會喺撒迦利亞書裏邊咧就完結㗎啦。咁下一次咧我哋就會開新嘅書卷。咁我哋咧要睇下咧今日喺撒迦利亞書裏邊去咧上帝透過撒迦利亞先知講一啲咧末後發生嘅事咧，究竟同我哋有咩關係咁樣？不過但係咧，當我得知要講呢篇道，即係要去到呢一度咧，要講呢篇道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好困難喎！即係喺新年裏邊講啲咁嘅嘢，即係新年係祝咩平安啊嗰啲噶嘛，即係新年平安啊咁樣。咁我都喺度祝大家新年平安先啦。咁但係咧，我哋不妨咧，我哋試下咁樣諗啊。我哋咧好多時講今年馬年係咪應該冇錯㗎？咁我哋咧講好多平安嘅嘢咧，咁我哋咧就會叫人哋開開心心啦，即係健康快樂啦，快高長大啦，跟住又身體健康啊嗰樣嘢咁樣啦。咁啊有陣時咧，可能我哋咧會叫人哋靈性都有增長啦，又或者咧有啲嘅即係可能佢喺一啲唔好嘅情況底下咧，就希望佢可以即係好返啊，咁啊一路咧去成長咁樣。我哋咧但係去睇新年平安嘅時候咧，我唔知道弟兄姊妹你哋會唔會都有少少好似念咗口簧咁樣講嘅？咁我哋即係去到農曆新年就會講呢啲説話㗎啦咁樣。因為咧，當我哋去打開呢個世界，你開下你個眼睛望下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唔知你覺得我哋係咪處喺一個平安嘅世界，或者咧我哋係唔係處喺一個開開心心啦、冇咩壓力啦、樣樣嘢都做得唔錯嘅生活當中咧咁樣？我相信咧，我哋咧打開報紙或者你睇開新聞咧，你都會見到㗎啦。我哋今時今日呢個世界咧，真係都好多唔開心嘅嘢發生喎。打仗嗰啲已經唔使再講啦，咁我哋一定好多打仗㗎啦。咁啊，周圍都打仗咁啊。呢一輪咧，即係 Sydney 咧，唔知道你有冇睇新聞啊？常常咧都有人有罪案發生嘅，無論係即係打人啦、殺人啦、開槍啦、放火啦、入屋啦咁樣。咁有好多咧唔同嘅罪案發生。我記得咧，我以前讀書，甚至乎咧，我細個聽到澳洲嘅新聞嘅時候咧，其實都好似幾平安嘅喎，即係好似呢一個地方咧，慢慢過咗咁多年之後咧，都唔係咁能夠平安啦。咁所以可能我哋先更加要祝人哋平安啦，可能係咁樣。如果你唔係淨係望住即係身邊我哋社區嘅新聞嘅，如果你睇可能譬如你仲關心你即係原居地嘅新聞啦、香港嘅新聞啦，你會見到好多嘅判刑啊，好多嘅世界即係有啲嘅法庭嘅事情啊，我哋都會覺得咧呢個世界咧都幾動盪下，都有人令到我哋咧有啲唔開心嘅。咁而家呢個禮拜好似冇咁 hit 啦。不過如果咧早一兩個禮拜，我相信咧我哋都一定會俾呢個美國司法部 release 出嚟嗰啲文件見到，哇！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會發生啲咁奇怪嘅事喎，即係呢個光怪陸離嘅事啊！咁我哋就常常都會發生。唔知道咧，你喺呢一個過年，但係又見到個世界咁樣，喺度祝人哋平安，又見到咧個生活嘅圈子裏邊有困難，你嘅心情如何嘅咧？我哋點樣可以喺呢度平安呢？咁樣似乎咧，即係上帝喺撒迦利亞書裏邊最後嘅呢個篇章咧，我哋都喺度諗緊點樣可以喺呢個日子裏邊得到上帝嘅平安。咁我哋咧進入經文之前咧，繼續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都繼續會有問答時間嘅。咁咧，你記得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啦。如果你仲喺你個電話嘅 history 咧，係同一個 link 嚟嘅啫。咁我哋每次都用同一個 link 啦。咁所以咧，你遇到想問嘅，或者你有嘢想講下嘅，咁咧就請你唔好介意，咁你就問。咁我等陣間咧就會答㗎啦。咁樣，當我哋咧去睇撒迦利亞書嘅最後呢個篇章嘅時候咧，我哋要先咧了解一下，我哋咧而家已經進入到去咧撒迦利亞書裏邊最後一個段落啦。咁呢個段落裏邊咧好特別嘅喎，因為咧我哋已經過咗上帝咧鼓勵重建以色列人啦，即係佢嗰個聖殿啦，佢個群體啊咁樣，亦都咧中間咧預言咗彌賽亞要嚟啦，佢發出咗一啲嘅異象啦，發咗啲夢啦，跟住咧佢預言緊咧，即係彌賽亞咧將要嚟啦。嗰個彌賽亞咧係嚟拯救以色列人嘅嗰個彌賽亞嚟嘅。去到最尾呢一個12、13、14章3章裏邊咧，其實咧講好多咧都係關一個詞叫做那日。
我哋咧講好多咧，那日如何，那日點點點，那日點點點。我哋咧從呢個被擄啦、歸回啦，同上帝建立翻個關係啦，之後咧去到去到將來嘅事情，講嗰啲那日咧，去到咧擺埋喺最尾呢個篇章裏邊。喺呢3章裏邊咧，那日呢個字咧一共出現咗咧16次㗎。咁樣咧，我哋就無可避免咧，我哋一定要諗下㗎，究竟那日即係邊一日？即係我哋睇呢一段經文裏邊嘅時候，我哋一定要諗，究竟末後嘅日子究竟係出現咗，即係講緊啲乜嘢咧？咁樣呢個那日咧，除咗喺撒迦利亞書裏邊出現之外咧，喺14卷小先知書咧都不斷咁樣重複出現㗎啦。不過咧，佢有陣時咧唔係淨係用那日咁短嘅字句表達，佢有陣時咧會叫嗰個做耶和華嘅日子啦、末後嘅日子啦、彌賽亞嚟臨嘅日子啦，甚至乎有陣時佢會形容出嚟話災難嘅日子啦、上帝憤怒嘅日子啦、審判嘅日子啦，都咧等同呢個那日咧係講緊同一個那日嚟嘅。咁我哋就要諗那日究竟係啲乜嘢？如果咧我哋明白多少少那日子嗰個那日啊，究竟係邊段日子咧，就似乎會容易啲理解呢啲咁樣嘅末世末後嘅經文嘅。我哋知道咧，彌賽亞咧就今日我哋喺2000年之後再望翻轉頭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彌賽亞佢嚟咗咯，就係耶穌基督嚟到我哋當中拯救我哋，佢亦都咧釘死咗喺十字架上高，甚至乎升埋天添。咁啊頭先兒童信息咧都有講過，耶穌咧就同咗我哋 say goodbye 啦咁樣。似乎咧耶穌升咗天之後，去到佢話佢將來第2次要再嚟啦，佢末後嘅時候咧要翻嚟地上邊，去到統治呢個呢個地方嘅時候咧，呢段中間嘅日子，似乎咧就可以形容為那日子。所以咧，我哋明白到，我哋見到咧，即係聖經裏邊係咁講嘅，佢話即係末後嘅日子啊，彌賽亞來臨嘅日子啊，就其實咧指緊我哋今時今日呢段日子。咁可能咧，你就會話即係耶穌走咗，即係主後嗰30幾年之後，咁啊去到耶穌再翻嚟，中間哇好長㗎喎嗰個日子，咁啊究竟係講緊幾時啊？邊個階段啊？我哋而家去到咩時段啊？咁樣，我明白咧，即係我哋都有陣時會可能迷惘咗喺呢個概念嗰度嘅，因為我哋人咧的而且確就係俾時空所限制嘅。我哋琴日瞓醒覺就會叫今日做今日。今日再瞓覺，我哋就會叫聽日做聽日，咪即係我哋係冇㗎，我哋翻唔到去過去，又去唔到未來。不過但係咧喺上帝嘅國度同埋佢嘅眼中，似乎咧日子就未必係一日咁少㗎。佢來臨嘅嗰段期間，或者嗰個那日，我哋話災難嘅日子、審判嘅日子、憤怒嘅日子，可以咧係一段長嘅時空嚟㗎。咁但係咧呢個即係末世嘅神學觀咧，即係今日唔同大家喺度再詳細論述啦。不過咧，如果你可以就咁接受，或者咧你明白到耶穌基督第一次升天，直至到佢再翻嚟嘅中間呢段日子，都係嗰種末世嘅日子咧，咁我哋咧對於明白末世嘅經文咧係絕對有幫助嘅。所以咧，對於我哋今日嚟講咧，其實呢段經文咧係特別有意義㗎。比起呢個即係撒迦利亞書前啲部分嘅經文，可能你覺得嗰啲都係講緊以色列民族啦。不過，但係今日呢段經文咧，就似乎同我哋咧係特別有關係，因為我哋都存在喺呢一個那日之中。我哋咧可以睇下經文㗎，佢咧係咁講嘅喎。佢話：那日我必定意滅絕來攻擊耶路撒冷各國嘅民。呢段經文咧，即係主席我冇揀俾主席讀出嚟㗎啦。不過咧，我想包括在內。呢段經文咧係主席讀嘅經文嘅前一節嘅啫，第12章第9節。佢話：那日咧係有一啲人嚟攻擊以色列人嘅，不過上帝咧卻係要拯救佢哋。喺撒迦利亞書裏邊12章第1節，即係呢個段落裏邊嘅開頭第一節，佢係話耶和華論到以色列嘅默示。我哋知道咧12、13、14章就係耶和華論到以色列嘅默示。我哋亦都知道咧新約嘅經文話俾我哋聽，我哋呢班嘅信徒其實就係嗰個以色列包含在內喺呢個默示當中包含在內嘅一班信徒。因為我哋知道咧保羅啊或者即係其他先知書啊都有話，唔係憑住咧血肉生出嚟嗰啲咧先係以色列人嘅，我哋憑住信咧，我哋就可以成為真以色列人嘅群體。所以上帝咧話喺那日嘅時候，有啲人咧會嚟攻擊以色列國，
卻上帝咧要保護以色列人，佢要咧去即係滅絕嗰啲攻擊以色列嘅敵人啦。去到那日，耶路撒冷咧係會被攻擊，我哋咧卻會被上帝保護。我哋今日咧面對呢個社會好多攻擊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認唔認同，我哋作為基督徒喺呢個社會裏邊咧，其實有少少難生存嘅。我唔知你認唔認同。如果你認真做一個基督徒咧，你就會覺得一個禮拜咁忙，星期日仲要翻教會，係咪先？大家星期日翻啦，係啊。咁啊，星期日仲要翻教會，呢個世界咁多嘢做，我哋會唔會花啲時間安靜落嚟睇下聖經，或者咧去即係諗下上帝嘅話語啊？我哋會唔會都面對呢個世界好多嘅引誘，佢去嘗試將我哋奪走嗰個真以色列人嘅身份，讓我哋無論係犯罪跌倒又好啦，意識形態上高同我哋嘅攻擊都好啦，或者一啲嘅我哋嘅基督教價值觀同社會嘅價值觀對立，以至到我哋好似冇得再表達呢啲嘅咁嘅情況都好，其實都係上帝話咗俾我哋聽，我哋末後嘅日子，那日耶路撒冷咧會受到攻擊，但係你唔好忘記上帝咧係會保護嘅。神咧自己會保護，佢亦都咧會保護咧嗰啲即係去滅絕嗰啲咧攻擊以色列人或者耶路撒冷城各國嘅民。上帝嘅保護咧喺呢個末後嘅日子裏邊咧，就唔係淨係喺外在嘅保護㗎。咁啊冇揀到段經文出嚟讀，因為好長。不過但係咧喺撒迦利亞書第12章第6節，我讀俾大家聽。佢話：那日我必使猶大嘅族長如火盆在木柴中，又如火把在禾捆裏。我哋知道咧，猶大嘅族長咧係嗰啲嘅領袖嚟嘅。上帝要保護以色列人喺末後嘅日子，唔單單淨係保護佢外在嘅攻擊，佢亦都咧會同時堅固同埋輔助猶大嘅領袖。嗰個咧在火盆中嘅木柴同埋火把放在禾捆裏咧，唔知道你有冇試過煲過蠟啊？弟兄姊妹，唔係你係啊，唔好講出嚟，係啊，犯法嘅，因為不過但係咧，如果你曾經可能細個未合法之前啦，即係未犯法之前啦，我哋咧試過煲蠟嘅話咧，你會知道，當我哋咧加啲燃料落個火度嘅時候咧，佢就會大火縫一聲啦，跟住咧佢可能咧突然之間，本來咧都幾溫和嘅個火，咁啊燒下燒下啦。係啊，即係小朋友喺度咧，我唔用呢啲例子啊，好危險嘅，因為咁咧喺度燒下嘅時候咧，慢慢喺度我哋加啲柴啊、火啊，或者加啲燃料落去咧，佢就會過咗一個臨界點咧，佢就會突然之間好大火咁樣縫一聲飛起上嚟。我相信咧，我哋外國咧就少啲煲蠟，但係我哋咧就多啲營火晚會嘅。如果你年青人嘅時候去過 camp 咧，咁我哋一定都會遇過營火會㗎，咁啊相似嘅啫。上帝話咧，佢要使猶大嘅族長好似火盆裏邊嘅木柴，又好似火把喺禾捆裏邊，就好似咧佢一堆燃料當中佢點火啊！嗰個領袖就好似嗰把火咁樣，被上帝咧不斷咁樣供應燃料，以至到佢能夠好強壯，好似嗰個縫出嚟嘅火一樣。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唔知你會唔會都想期待我哋新一年有嗰份嘅平安，同埋祝大家新年快樂嘅時候，包括喺末後嘅日子，上帝會堅固我哋基督教嘅領袖呢？我哋咧可能見到呢個世界發生咧唔能夠平安嘅嘢，唔知你頭先有冇諗到？不過咧我就 save 低咗一個例子，我哋可能會見到一啲基督教嘅領袖都會跌倒嘅喎。我哋會見到可能一啲作家會跌倒啦，可能一啲好出名嘅領袖曾經跌倒啦。我哋可能自己都會覺得佢講道都幾好聽啦，但係原來佢係咁㗎，一啲嘅領袖都會跌倒。不過但係上帝喺末後嘅日子，喺那日裏邊，佢唔單單要保護我哋嘅群體外在嘅攻擊，佢同時亦都要堅固我哋內在嘅領袖，以至到我能夠被上帝去保護，唔會咧喺呢個末後嘅日子裏邊去跌倒，離開咗上帝嘅道。就好似咧嗰啲領袖會強壯起上嚟，喺火盆裏邊嘅木柴一樣，好似加咗柴嘅火一樣，燒得興旺，成為咧一啲強壯嘅領袖。今日我哋都盼望住喺末後嘅日子裏邊，上帝咧興起一啲領袖出嚟啦，培育一啲下一代嘅領袖成為強壯嘅領袖啦。
我唔知道咧，你喺新年嘅願望裏邊咧有冇咁諗，或者有冇喺上帝嘅角度試下咁樣諗？另外咧，我哋要睇下喺那日裏邊咧會發生咩事。咁呢啲經文咧，主席就開始有讀到㗎啦。咁樣佢話：必要將那施恩懇求，施恩叫人懇求嘅靈澆灌喺嗰啲人嗰度，必要仰望我，就係咧所紮嘅，為我悲哀如喪獨生子，又為我咧受苦如喪長子。我哋知道咧喺那日嘅時候咧，上帝咧係會澆灌一個施恩懇求嘅靈，叫我哋咧可以因為罪而覺得悔痛。弟兄姊妹，我哋咧崇拜裏邊咧每個禮拜咧，我哋都會有認罪環節嘅。唔知咧你有冇認罪環節過得太多次，導致你都唔係好知道認罪究竟我哋應該抱住咩心情？咁啊，希望你唔好咁樣啦。不過但係咧，我哋又知道咧，的而且確我哋有陣時係會犯罪得罪上帝嘅。無論你過得幾嚴謹你嘅生活，或者你做幾多操練啦、睇幾多次聖經啦、你同弟兄姊妹相交幾親密啦，我哋都係的而且確咧有機會去為犯罪得罪上帝。我哋知道上帝喺那日末後呢一段日子，佢咧會澆灌佢自己嘅靈。咁我哋喺新約聖經裏邊見到呢個就係個聖靈啦。上帝會擺咗聖靈喺我哋心裏邊，讓我哋咧可以因為我哋犯罪而覺得悔痛啊！弟兄姊妹啊，我哋而家感受咧就冇得裝出嚟㗎，係咪？即係你可以裝俾人睇，但係你裝唔到俾自己睇。我哋咧有陣時咧犯咗罪係冇覺得悔痛咧，就冇覺得悔痛㗎。你無論咧係咁吉自己又好啦，你跪喺度幾耐都好啦，你即係滴啲白花油上眼度流幾多眼淚都好啦，你係冇得 fake 嘅，即係冇得扮嘅，即係咧你唔能夠咧扮出悔痛嚟嘅。不過但係我哋應該要向上帝感恩嘅喎，因為咧我哋嗰種悔疚嘅感覺咧，原來係源自聖靈㗎。我哋知道，如果我哋知道自己能夠明白到我哋自己咧係會犯罪得罪上帝嘅話，我哋不妨向聖靈去祈求，讓佢感動我哋，讓我哋感覺到嗰份嘅悔痛。我哋有陣時咧喺末後嘅日子裏邊，實在太容易滑咗牙啦，尤其是喺認罪上高啊！我哋今日嘅社會裏邊咧，我哋好容易會同我哋去叫啲我哋去養啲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咧會有一個正向教育嘅傾向嘅。我哋會同佢講唔緊要啦，下次做好啲啦。又或者你都做得唔錯，不過你呢度可以改進啦。我哋甚少咧直接指出其他人或者自己嘅嗰份犯罪得罪上帝嘅地方。喺我哋福音派教會咧尤其少㗎，我哋華人文化咧更加難。我祈求上帝亦都咧喺呢度憑住經文，我哋去盼望住上帝喺呢個末後嘅日子裏邊，讓我哋嘅聖靈，即係讓佢嘅靈感動我哋，讓我哋咧生出個悔疚嘅心情出嚟，叫到咧我哋真係可以分辨到有啲嘅嘢係會得罪上帝，我哋係需要向上帝認罪。喺聖經裏邊咧，即係撒迦利亞書裏邊咧，佢用咗一啲嘅表達方法嘅。可能咧頭先大家咧聽經文嘅時候，或者聽主日讀經嘅時候咧，你會留意到，你會 pick up 到嘅嗰啲咩男嘅一邊、女嘅一邊啦，跟住男嘅一邊、女嘅一邊啦，咁佢講咗咧差唔多10次咁樣嘅，好似男嘅一邊、女嘅一邊。咁啊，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呢段經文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咧用啲排版式嘅聖經啊，即係有啲嘅聖經咧，你會見到咧有啲排版唔同嘅。咁咧我哋咧可能你都會知道㗎啦。我哋打開本聖經嘅時候，你見到佢有特別嘅排版，縮埋一堆堆嗰啲排版咧，佢哋通常咧係詩歌題材嚟嘅。咁咧，如果佢係敘事題材，佢就咁寫文章咧，佢就會咧放翻開個排版，咁啊寫完嗰行咧先至下一行。咁咧你會見到咧兩種唔同嘅 display 嘅，即係佢個表達方法唔同嘅。如果咧你打開經文咧，你睇呢個撒迦利亞書12章、13章、14章咧，其實咧佢係用呢個敘事嘅經文嘅排版嘅。咁我哋咧寫完一行先到下一行。不過但係咧有啲人就話咧，其實咧撒迦利亞書咧呢段嘅經文咧，就其實有少少詩歌題材嘅成分嘅。咁佢咧就即係，但係佢哋冇揀到用詩歌嘅排版去到做佢嘅表達。咁我自己咧嘗試去即係明白呢兩個排版同埋點解佢唔用詩歌題材嘅時候咧，咁我就發現原來咧其實
我哋只需要睇佢好似 rap 歌咁就得㗎。大家有冇聽過 rap 歌啊？即係知唔知咩 rap 歌？有冇人唔知咩 rap 歌啊？唔知你可以問我，等陣間解釋你聽下。咁但係我哋咧有啲音樂嘅 genre 咧叫做 rap 㗎嘛，係咪？即係翹舌歌啊，係嘛？翹舌歌啊。咁咧我哋咧，如果你有聽 rap 歌，你知道咩 rap 歌咧？其實我哋明嘅，因為咧究竟 rap 出嚟嘅一首歌或者舊嘅時候嗰啲叫做打油詩係嘛？打油詩即係。嘟係咪？哇，好樣衰頭先。OK， 咁我即係叫打油詩係咪？我哋究竟打油詩算唔算係歌咧？咁咪可以討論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堆男嘅分一邊，女嘅分一邊，男嘅分一邊，女嘅分一邊，你當佢係 rap 歌打油詩咁睇就 OK 㗎。佢最想表達嘅咧就係同聚埋一齊開心快樂嘅場景有對比。咁聖經裏邊傳道書有陣時會咁講嘅，有啲人咧相聚有時，分離有時咁樣啦。咁講緊咧係我哋喺開心慶祝嘅時候咧，我哋通常會聚埋一齊嘅。猶太民族都係咁樣㗎。咁但係咧，當佢哋傷心哀痛嘅時候咧，佢哋就傾向自己行埋一個角落頭度哀傷咁樣。咁咧嘗試同我哋過時過節聚埋一齊對比。咁咧如果你貼近啲咁諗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冬至食飯嘅另一個極端。咁就係佢講嗰啲，即係擺埋即係男嘅一邊，女嘅一邊啦。佢形容緊嘅咧係佢哋有真實嗰個哀傷啊！我哋上帝叫我哋喺末後嘅日子，原來佢係會澆灌一個靈俾我哋，讓我哋唔單單淨係個嘴講下幾哀傷喎，而我哋嘅行為反應，而我哋不嬲做開嘅，可能開心就聚埋一齊，唔開心就分開，我哋自自然然會有嗰種哀傷嘅反應。我哋今日咧，其實都同樣地係仰望緊嗰個被佢所責為我哀傷如喪獨生子嘅嗰個上帝。如果你明白耶穌基督係上帝嘅獨生子嘅時候，佢都係因為耶穌為我哋嘅罪而死喺十字架嗰度，佢被責被吉嗰個肋旁，以至到咧 confirm 佢要死啦嘅嗰種嘅哀痛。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會唔會都真實感受得到咧？我哋知道咧，彌賽亞嚟到嘅時候咧，佢要拯救人啦。佢唔係咧喺軍事上高拯救嘅，佢唔係咧即係軍事起義式咁樣咧拯救以色列群民眾或者咧拯救我哋，而係咧佢要喺我哋嘅罪裏邊，我哋本來喺罪嘅轄制裏邊，佢咧拯救我哋。我哋今日雖然冇親手吉耶穌一刀，即係嗰個士兵唔係我哋，不過但係我哋都的而且確有份犯罪得罪上帝，導致佢為我哋而死。我哋咧冇份咧提議釋放巴拉巴嘅應該，咁但係咧我哋都有份咧讓耶穌失望嘅。我哋期盼咧喺呢個末後嘅日子裏邊，我哋能夠咧生出呢個悔疚嘅心，我哋咧被上帝嘅靈感動，佢就咧令我哋可以即係去到向上帝認罪啦，同佢咧重修建立翻嗰個親密嘅關係。喺後邊咧，上帝亦都咁話：萬軍之耶和華話，那日他必從地上除滅偶像嘅名，不再被紀念，必使這地不再有假先知同埋惡嘅靈、污穢嘅靈咧出現。我哋知道咧，上一段佢講到上帝會賜下聖靈俾我哋，佢就對照翻，咁佢就抵抗咗或者咧洗走咗嗰啲污穢嘅靈。上帝賜下聖靈係可以幫到我哋，唔使讓到我哋嘅靈被污穢去到影響，俾我哋咧喺呢個恩典裏邊，即係被救贖啦。喺呢個恩典裏邊咧，即係唔需要被其他人咧去即係引誘走咗。去到最尾呢一段咧，我哋可能咧你聽落去咧都會覺得唔陌生㗎。頭先咧主席為我哋讀咗㗎啦，咁咧我哋就話啦，刀劍應該興起啦，攻擊我嘅牧人同我嘅同伴，擊打牧人，羊就分開。跟住佢就話：這全地有2/3咧必被剪除而死，1/3咧必流傳。佢要使這1/3經火煉佢哋，好似銀子金子咁樣。跟住佢就要話：這是我的子民，我又要話耶和華係我哋嘅神。弟兄姊妹，去到那日嘅時候，呢段經文咧，唔知係咪大家最熟悉嘅畫面啊？我哋可能睇啟示錄嘅時候咧，都會見到㗎。即係某個災，跟住咧佢就剩翻1/3，跟住死咗2/3，跟住咧去到某個地方咧災難嚟到嘅時候咧，又剩翻1/3咁樣。
呢個剩翻嘅概念咧，喺聖經裏邊咧不斷咁樣重複出現嘅。喺撒迦利亞書開始啦，跟住一路落去啦，唔係開始添啊，喺舊約嘅先知書開始啦，跟住去到撒迦利亞書啦，一路去到咧即係約翰寫成嘅即係啟示錄啦，都會咧常常提到呢個剩翻落嚟嘅概念嘅。弟兄姊妹，我哋喺末後嘅日子，喺呢個那日裏邊，上帝咧有佢嘅旨意嘅。如果咧我哋睇清楚段經文咧，佢係咁話嘅喎，佢話刀劍，佢話萬軍之耶和華說，刀劍啊，應當興起攻擊我的牧人和我的同伴，擊打牧人，羊就分散，仲要咧反手加喺微小者身上。不過首先反手加喺微小者身上咧，就係嗰種咧即係正手冚人哋一把，跟住再反手冚多一下。就簡單啲嚟講咧，即係佢係要全面地咁樣去攻擊咁樣啦，即係一下一下咁樣啦。我哋咧見到經文，其實唔知道大家有冇覺得愕然啊？上帝唔係會保護我哋嘅咩？唔知你會唔會諗啊？原來上帝嗰個災難係耶和華説嘅喎，萬軍之耶和華説嘅喎。佢話刀劍應該興起攻擊我嘅牧人同我嘅同伴喎。咁究竟上帝嘅心意係啲咩呢？咁樣喺末後嘅日子裏邊咧，上帝知道㗎，我哋咧係需要被熬練、被洗淨。我哋咧喺呢個日子裏邊咧，係有好多雜質咧會影響緊我哋嘅。上帝咧透過一啲嘅災難，透過一啲咧可能我哋今時今日會睇落去認為啊唔係咁好喎，我哋唔想面對嘅一啲事情咧，去熬練我哋。而嘅安慰嘅地方係上帝知道，佢亦都咧係佢安排嘅。要是係佢安排嘅話咧，咁我哋就應該可以去有安全感，知道咧佢係因為愛我哋嘅緣故而安排。弟兄姊妹，我哋咧講末世嘅時候咧，好容易咧就好抽離嘅，因為咧可能你會覺得我都差唔多啦，唔係話大家差唔多死，但係就算我哋講晒我哋人生100年。睇呢個經驗上高咧，我哋都少啲會覺得嚟緊呢100年耶穌就會翻嚟㗎，因為過去嗰20個100年佢都未翻嚟啊嘛，咁我哋冇理由覺得咁好彩呢一日嘅100年佢會翻嚟嘅。咁咧呢個咧係謬誤嚟嘅，咁佢每一日都有可能會翻嚟嘅。不過但係我哋人嘅心就係咁㗎啦，你見到20次都唔好講呢啲係啊，你20次佢都未翻嚟，你去到第21次你都會覺得佢應該未翻嚟。不過，但係我哋又真實地唔需要咁抽離嘅喎，弟兄姊妹。其實你在世嘅日子，我在世嘅日子，始終有一日都會完㗎嘛。即係你唔會覺得自己應該有1000歲啦，係咪？即係唔會覺得自己好似秦始皇咁樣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其實我哋將去到生命嘅後段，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已經覺得自己我已經老啦。我咧打俾我媽呢輪，佢咧就呢排咧心情又佢有睇直播喎，但係 Hello 媽咪你好。咁咧佢呢排咧心情咧就好似有少少起伏。咁佢咧常常咧都同我分享咧佢睇緊一本書，嗰本書咧叫做《預備變老》啊。咁佢咧係一個基督徒作家寫成咧，係幫助信徒咧去到接受自己咧越嚟越老啦。咁咧點樣喺老裏邊，即係喺老嘅呢個階段裏邊，佢都唔好失去盼望咁樣。咁由佢嘅分享裏邊，我明白到其實我哋咧雖然末世好似好遠咁樣，耶穌再翻嚟好似好遠咁樣。不過但係喺同樣嘅角度裏邊，或者調翻轉頭嘅角度嚟講，我哋慢慢就嚟去見上帝嘅時候咧，其實你都係同樣地咧面對緊嗰個末世。唔知道咧，我哋喺呢一個末後嘅日子裏邊，喺那日裏邊，你會唔會有啲嘅熬練係你唔想要嘅？例如可能我哋會唔小心就跌親啦，我哋好容易可能身體出現毛病，我哋少不免咧，我哋可能每過一年嘅生日咧，我哋都會諗究竟今年開咩彩咧？究竟要睇邊個專科好咧？咁樣咁可能咧，我哋就少不免都要面對呢啲嘢。可能我哋去面對呢啲嘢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會覺得上帝我唔想喎，病真係好辛苦嘅喎，邊個中意入醫院啊？邊個中意痛啊？邊個中意麻痹嘅感覺啊？邊個中意咧揾唔到原因，好似好迷惘、斷唔到症嘅嗰種嘅不安感。不過，但係經文話俾我哋聽，刀劍係耶和華説嘅，佢叫到我哋被攻擊係耶和華嘅旨意嚟嘅。佢話係攻擊我嘅牧人同我嘅同伴嘅。
我哋今日面對呢啲咁樣嘅即係呢啲咁樣嘅災難或者唔舒服嘅狀態嘅時候，弟兄姊妹，上帝係有佢嘅旨意喺你身上邊。佢後邊咧仲講得清楚啲嘅，耶和華就話佢要剩翻1/3存留落嚟，有2/3咧就會死啦，跟住1/3存留落嚟。弟兄姊妹，我唔知道你認唔認同呢段經文咧？上帝唔係應該係喺聖經裏邊，上帝咧常常都存留一啲人咧係佢自己特別嘅保護嚟㗎。如果咧你仲記得咧以利亞嘅先知，即係以利亞先知佢咧嘅同耶洗別巴力嗰啲先知鬥法嘅時候，可能咧佢會覺得哇得返我自己一個啊上帝。不過上帝話俾佢聽，喺佢嗰個時代存留咗500個人係未向巴力跪拜嘅。實際上我哋到今日嘅處境，弟兄姊妹，我哋呢班群體咧，其實就係上帝喺呢個時代裏邊存留嘅一班群體。我諗咧，我哋咧應該唔會天真到認為呢個世界咧全部人都係基督徒嚟嘅，我哋一定唔會㗎啦。今時今日80億人裏邊咧，應該唔會全部都係基督徒。不過，但係我哋作為基督徒嘅群體，我哋就係喺呢個時代裏邊，上帝特意保留嘅一堆人。佢特意保留嘅呢堆人，佢係為咗存留我哋，讓我哋可以去回復，同埋咧即係繼續履行上帝同以色列民立嗰個嘅約。我 show 多次段經文可能好啲，其實佢最尾嘅嗰段説話，佢係咁講噶，佢要熬練我哋好似銀子同金子，以至到我哋就會求告佢嘅名，我必應允佢説，我要説這是我的子民，他們也要説耶和華是我的神。弟兄姊妹，唔知道呢段經文有冇咧讓你突然之間記起某啲嘅經卷啊？如果咧你熟讀聖經嘅話咧，你應該會記得呢段經文嘅寫法咧，就應該同摩西喺西乃山嗰度聽到上帝同佢講：我要唔要？你要唔要同我立約啊？上帝以色列人就話：好啊，你話點，我哋就會跟住做㗎啦。跟住佢再上山嘅時候，上帝就係咁講㗎。佢同以色列人建立嘅關係就係話：我要做你嘅神，你哋要做我嘅子民。弟兄姊妹，原來上帝就係一個由始至終都冇變過佢立約嘅嗰個上帝。雖然我哋末後會遇到好多危難熬練，或者咧佢哋煉淨我哋，但係佢為咗一個目標，就係堅固我哋同我哋立約嗰份嘅關係。我哋今日咧係新約嘅群體嚟㗎。耶穌咧話佢嘅寶血流出嚟為我哋而寫，就係所立嘅新約，係佢為。即係佢釘喺十字架上高，讓我哋嘅罪得到被覆蓋，以至到咧我哋能夠重新同上帝建立關係咧，係佢所立嘅新約。呢個約嘅表達喺現今嘅即係我哋今日嘅時代裏邊，係同耶穌之間嘅關係。弟兄姊妹，鼓勵你，或者亦都讓你有盼望。縱使你身體可能唔舒服啦，又或者咧有啲嘅辛苦啦，面對呢個世界見到好多災難啦，見到好多打仗嘅日子啦。不過我哋知道喺末後嘅時候，喺那日，即係我哋今日啦，上帝係仍然都會同我哋建立嗰份嘅關係。我哋同耶穌基督嗰份嘅救恩都可以實現，都可以咧繼續維持嘅。今日咧講咗好多即係呢個末日嘅時候。不過我哋知道咧，呢個末日嘅時候係耶穌就嚟要翻嚟啊！面對呢個世界嘅黑暗，面對災難發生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產生因為罪帶嚟嘅影響而嗰份衍生出嚟嘅悔痛呢？我哋實際上咧都會因為信仰咧喺呢個時代裏邊咧被攻擊、被帶嚟困難㗎。我哋不至於咧好似某啲國家咁樣咧會被殺、被囚禁。不過但係我哋仍然都會有機會被排斥。我咧上個禮拜咧去咗大學度傳福音，咁啊即係每次傳福音咧都會總遇到一兩個咧係藐視我哋信仰嘅人嘅。唔知你即係我唔知道其他人 pick 唔 pick up 到啦。不過今個禮拜咧就有一個人咧行過啦，跟住佢就問：你哋係咪識講廣東話啊？跟住我就同佢講：係啊，我哋識講廣東話，我哋係基督徒團契嚟啊。跟住佢就跟住走咗。哇，好真添，萬得係啊！你唔知邊個嚟啊？唔使驚啊，係啊。我哋係咧會被排斥㗎，係會被藐視㗎。甚至乎我哋身體都會出現軟弱，我哋唔係外在嘅人去排斥我哋，我哋自己都會因為罪嘅緣故，身體不斷咁樣衰敗。但係我哋唔好忘記呢一切咧，都係出自上帝嘅旨意嚟嘅。
耶和華知道嘅，佢唔單單咧要保護我哋免受外面嘅攻擊，佢仍然都要保護我哋，讓我哋好似嗰把火咁樣嘣一聲強壯起上嚟。我哋可能身體會衰敗啊，不過但係我哋嘅靈性咧卻係可以強壯嘅。上帝賜下基督嘅恩典咧，同埋聖靈喺我哋心裏邊咧，係要將佢嘅恩惠同埋恩典咧湧出嚟啊，好似嗰泉源咁樣湧出嚟嘅。而我哋面對災難困難嘅時候，都唔好忘記上帝同我哋立嗰個約係唔會改變，讓我哋咧唔會被呢啲嘅災難去到洗走咗我哋對上帝立約嗰份嘅信心。喺呢個新年嘅日期裏邊，即係呢個時間裏邊，即係我哋常常都祝大家平安快樂。希望咧我哋再講呢個平安同埋呢個快樂嘅時候，有更深嘅意義。我哋咧講新年進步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同上帝嘅關係有進步。就算咧我哋面對絕望同埋困難嘅環境嘅時候咧，仍然都有嗰份嘅盼望，盼望住咧耶穌咧再翻嚟嗰一日，喺新天新地到來之前咧，願上帝嘅話語堅固大家。